今日就講一個一二三，再二次嚟，題目講中殺絕。君臨天下，終極成為最後發經節二，講中殺絕。喂，有位傻法咧都咩喎？嗱，係咁啦，既然你拍拖，我唱首歌俾你聽好冇？唉，煩啦你啊！有幾危險啊？係啊，好危險啊！講乜講？你啟發啊！我要講咗嘢啊！咁樣衰啊！梗係啦，差唔多啫。有個傻法跌落水，跌落水，跌落水。有個傻法跌落水，必死痛係。有個假傻法強姦人擄掠，我個蒼生眼見人就殺，傻法痛係。喂，阿發，嗱我手就風咧，你嘅傻槍咧，又你喎，都冇提佢咯，唔提又自己提咗仲衰添啊！咁提好啊，但係咧佢做啲陰質嘢咧，我一定要出聲咯。鬼叫有咁嘅阿哥咩？阿發，放心啦，我要介紹酒精發子俾你噶啦。喂，你鍾唔鍾意去日本啊？點去啊？我有冇嗰啲拍波？我又問阿靚仔又唔得閒。喂，我揀啦，好唔好？好似我嗰時有個拍波嘅日本嘅，好似自從出咗事之後，俾差佬沒收咗。其實我聽講你都有嘅，咁拍波喺邊度啊？冇咗咯。啊，你都可以追佢數嘅，使唔使追埋阿哥數啊？梗係可以啦。雖然唔關我事，遇到咁嘅情況，你阿哥真係好撚恐怖啊！真係，而家又唱衰你啊！不過呢，而家開始電視開始監視住佢嘅，其實係啊，攞料俾錢咁咯。唉，唔開心係預咗㗎啦。想唔想現世無爭啊？一般，你嗰度咪有狗，但係嗰啲係善良啲㗎嘛？點同呢？係咪先？好似嗰啲大陸狗咁，都人情世故啦，係咪啊？不過都係冇人食畀你睇㗎啦。態度呢都還好啲嘅，呢都好難講啊嘛。唔知啊。今日放心，實有機會去。到嗰時，我要帶你去個地方，我都會同我安德烈講嘅。即係日本城寨嗰個，何知啊？仲要去其他添，想唔想去311災後？嗱，你首先唔好講先至見到咁嘅情況，你先會講。
而家佢哋唔知知唔知嘅喎？佢哋知唔知㗎？唔知嘅。好啦，撞鬼哥又再唱衰啦。有條梳化跌落水，跌落水，跌啊落水。有個梳化跌落水，肥水沖鞋。有個梳化結仔撲眼計，賴亞屎。有個梳化撲街，賴屎屙病。哈！你啟發，你都有今日咧。屯門嗰個死肥仔啊，上咗你啊！梳化，你玩完啦，知唔知啊？吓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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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啟發，我要你生不如死，求生得不，求死不能。我話知你有冇朋友啦，我要趕絕你。我就不時咧同你傾偈嘅，而家冇乜聲氣，我就費事煩阿姨啫。咩啊？我最近同阿媽講嘢啊，話小心牙髮啊，佢傻撚咗啊，小心啲佢啊。咩啊？你啟發，你玩完啦！打電話俾薩多先。冇人嘅。阿薩多啊，真係煩，開人諗計啦，使乜同我講啫？傻啊！阿薩多啊，做咩事啊？有人話我有辦法咩？有傻喎！知人哋傻咪黑佢咯，使乜同我哋講啫？真係煩。咪係咯，點搞咧？細細問下佢，唔想問啊，傻啊！又話點衰點衰點衰，衰衰下其實根本佢係最衰最真。邊有咁㗎？我係正常都唔會咁撚樣啦，係嘛？咪係咯，又篤背脊又唱衰，哇！真係黐孖筋，簡直係癲撚咗。唉，你嗰個邊，我應該幫邊個啊？最好兩個都冇幫。唔係喎，阿發都幾慘下喎。聽講嗱，我收到風咧，其實啲港女咧係會好撚難溝嘅。好多戰士話咧，話啲港女咧係叫咩啊？超級雷達。係啊，即係你嗱3秒溝女，冇玩啦，點溝啊3秒喎，好快過啫喎。表白咧嗱，同啲女仔表白咧4秒啊，係啊，但係個個都得嘅，個個梗係唔驚死㗎啦。你聽過啦，依度叫情侶咯，我哋現實世界叫狗公啫，情侶得怪客同你叫佢情侶啊。
係咁噶啦，不如你幫啦，好冇？我幫佢冇乜人啦。係喎，你唔幫我幫咯，好冇？嗰時你冇返去日本唔關事啊！我想去日本啊！君臨天下，終極世話絕講，幾錢二？撞鬼阿哥唱衰我！